雞爪糊牛骨湯，睇到呢就有好多嘅瘦肉，雞爪糊、黑叉燒，叉燒肥瘦相間，鑊氣呢都好夠，黑色嗰啲係黃鱔血嚟㗎咋，食到下邊啲飯焦呢仲可以挖埋出嚟食㗎。見到呢邊呢係保留咗最大部分嘅原廠房嘅位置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呢而家喺廣州市荔灣區嘅白鶴洞路段附近。咁黃鱔飯呢喺台山就好出名嘅，特別係台山第一家興華黃鱔飯。咁佢最近呢喺廣州度開咗間分店喎，我哋今日過嚟試一試出品同總店有冇差距。台山第一間興華黃鱔飯喺台山度超級有名。咁我哋每次去台山呢都係必食嘅，基本都係屬於排隊要好耐先有得食嗰種。最近呢就終於開咗間分店喺廣州啦。咁廣州門店呢係開咗喺呢個白鶴洞路嘅萬商美食城嘅。第一間興華黃鱔飯呢係創建於1987年噶啦。咁嗰時喺台山度創辦嘅。而家新店啱開張，仲擺住好多花籃喺度嘅。可能撞名或者係各種原因啦，喺廣州分店呢係叫做黃鱔旁興華黃鱔飯店嘅。招牌菜呢就梗係黃鱔飯啦，我哋就點個中煲夠啦。呢邊呢大細係按大中細煲咁分，唔同總店嗰邊嗰度可以揀幾多斤黃鱔搭幾多兩飯。雞爪糊呢就係一種中藥嚟嘅，效果就疏肝健脾咯，係台山嘅本土特產之一。佢呢仲擺咗啲新鮮嘅蔬菜出嚟俾你睇住嚟揀嘅，但係呢菜牌呢就遍佈晒成個點菜區，咁啊真係要一路行一路揀。呢邊呢就招牌必點推介，咁呢個荷香蓮藕丸啦，台山五味鵝同埋個金牌黑叉燒，鹽水金沙雞都係台山店嘅招牌菜。但係呢度服務員話我知荔枝柴燒鵝係廣州店個招牌菜喎，唔知又試唔試得過啦。仲有啲湯都好正㗎，不過呢，我哋就嚟得太遲啦。湯呢就得返雞爪糊牛骨湯，咁冇辦法啦，都係要點㗎，就佢啦。我哋決定揀個黑叉燒試下，睇下佢出品同總店差距有幾大。呢邊啲海鮮服務員都係非常之推薦嘅。咁喺我哋追問之下呢，佢先至話中煲嘅黃鱔飯係1斤黃鱔搭1斤飯嘅。至於細煲同大煲，佢都係冇寫個比例出嚟，估計都係要靠你追問啦。單呢就落好啦，唔知幾時先有得食，因為實在係忙到好難揾到服務員咯。咁我哋周圍逛下先。出到嚟呢，就見到佢養黃鱔呢啲水池，咁啊睇上去都好生猛下，仲有其他海鮮嘅，都有另外標價。至於呢邊呢，又真係有荔枝木喎，應該就烤鵝啦。但係呢種咁嘅做法有啲新穎咯。到時真的係炭木烤嘅。廣州店嘅規模呢非常之大，咁佢呢又擺得好隨意嘅，隨便轉個彎呢都見到佢呢啲雞爪糊。你如果未見過嘅話呢，隨時過嚟可以走去觀摩一下。呢度呢係實行開放式廚房，咁你可以睇到佢透明嘅工作區。確實每一道都會有稱嘅，菜呢要斤兩稱啦，黃鱔呢都係斤兩稱嘅，夠晒均真啦，唔會話有大細超之分啦。咁呢間係新鋪嚟㗎嘛，睇上去廚房就好企理乾淨，食得都好放心。
因為超多人食，而且又係新仔做店員喎，所以服務呢就有啲跟唔上。特別係沖茶嗰啲啊，可能要自己喐手會比較快啦。雞爪糊牛骨湯，聞到好香嘅老火靚湯味道，睇到呢就有好多嘅瘦肉雞爪糊。我哋撈返起啲湯渣先。哇，不到都真係源源不絕噶喎，唔通就傳說中嘅半煲都係料？睇下仲有啲咩料，用料真係好足啊，半罌都係料。下邊呢好多都係啲牛骨啊、薑啊嚟辟腥嘅，仲有啲蜜棗啊、眉豆、黃豆同埋肥豬肉。湯色好濃郁，勁香，入口非常之清甜，有比較濃嘅薑味啦，好適合冬天飲。湯渣呢，建議可以點豉油嚟食埋佢。雞爪糊呢，口感係粉嘅，咁啊唔好夾錯咗嚿薑嚟試喎，因為煲完咗之後呢，啲色水都幾似下。擺咗嚿肥豬肉落去煲，食就雖然唔食得到，但係呢，煲湯就會香醇好多。黑叉燒，叉燒肥瘦相間，選材比較出色，上面淋咗啲白芝麻、菠蘿半碟，表面呢就塗咗麥芽糖。佢呢就應該係想燒成脆嗰種效果嘅，但係有啲啲未夠火候啦，導致而家係會有黐牙嘅效果。亦都可能係因為我哋拍雞爪糊嗰個湯呢，搞到佢放得太耐，冇趁意食啩，唔知呢。一共呢，就先點咗3個菜，黑叉燒同牛骨湯呢，都算上得快嘅。但係而家叉燒就食咗一半啦，湯就飲完啦，我個黃鱔飯依然都未有蹤跡喎。睇咗一圈啦，全場人都係等緊黃鱔飯㗎，就算人哋食燒基菜咁大機呢，食齊啊，都仲未上飯。如果趕時間嘅話呢，就唔係好推薦嚟呢間啦。黃鱔飯，黃鱔份量俾得好足，應該係夠1斤半嘅。鑊氣呢都好夠，黑色嗰啲係黃鱔血嚟㗎咋，係正宗嘅台山做法先會留返啲血嘅。睇落去呢，確實係用返咗總店嗰種做法，冇偷工減料。黃鱔非常之新鮮，肉質好嫩滑，味道又夠喎，完全唔使再落豉油。黃鱔俾得好多啊，啖啖都係肉，勁爽。飯粒都好粒粒分明，又唔會太過油。對於呢個黃鱔飯呢，我係相當之滿意嘅，味道同台山總店出品係一模一樣。為咗呢煲黃鱔飯，就已經完全值得過嚟食返餐。佢係先用水呢將黃鱔焯過2-3分鐘，再過冷河降溫，然後人手搣開啲黃鱔肉，去除內臟同埋鱔骨，保留返啲肉同埋血。而米呢會揀返台山嘅晚造米，因為如果用早造米呢就冇咁香㗎啦。晚造米口感會更加爽口彈牙。煮黃鱔嗰啲水去除咗表面嘅黏液之後，用返嚟煮飯，煮個20分鐘左右啦。最傳統嘅做法呢，係會喺煮飯嗰時加返少少油。後嚟就係總店話改良咗呢個，就冇再加啦。因為超級多食客唔鍾意咁油咯，所以先至冇加油嘅。但係呢，就要對火候把握得更加精準。
好多人都以為黃鱔係直接加入啲飯煲入邊煮嘅，其實唔係㗎，係煮緊飯期間呢，就會用猛火炒熟啲黃鱔絲，之後放入已經煮熟咗嘅飯面度，再大火焗2分鐘，然後呢，放埋啲香菜同埋葱撈勻。撈勻之後呢，仲要用大火焗多一下，最後喺煲邊嗰度加埋啲酒提香，食到下邊啲飯焦呢，仲可以挖埋出嚟食㗎。因為佢煮飯嗰時呢冇落油，所以嗰少少黑邊都係可以接受嘅。火候呢就把握得冇總店咁好，飯焦好香脆，食落唔會話有苦味嘅。如果嫌棄呢，可以淨係食咁黃色嗰邊。反正飯焦食太多都唔算太健康。邊食飯焦嗰時邊飲返啖湯就最正㗎啦。埋單呢，一共係232蚊，價格呢就唔算抵食，不過唔使去台山喎，路費都抵返喺度啦。咁正嘅黃鱔飯，梗係唔可以浪費啦，打包攞走。反正我過去焗一焗返，依然都咁好食。食完呢餐呢，都已經差唔多2點鐘啦。咁佢呢係冇中間休息時間嘅，但係過咗飯市呢，始終可以選擇嘅菜品就會少一啲。咁啊，都係建議及早過嚟啦。喺廣州度其實都算好啦，因為台山總店嗰度呢，真係咩都要自己喐手㗎。而且呢邊等位係可以攞號嘅，總店嗰邊仲要自己人肉排喎。呢餐呢就食到呢一度，如果想食更加多嘅好嘢呢，記得關注我嘅頻道。可以嘅話點返個 like 啊，打開個小鈴鐺，咁隨時見到有咩好食我都會推薦俾大家。如果你哋有啲咩想試嘅店呢，又可以話我知，我都會盡快安排嘅。而家呢就食飽飽飯出嚟啦。咁總的來說呢，除咗個叉燒出品不盡如人意之外，湯同埋黃鱔飯嘅出品呢，同總店都相差無幾，但係出品相差無幾啫喎。如果計埋個價格呢，就起碼貴咗個2、3成啦。但係慳翻咗個路費啊嘛。咁廣州人工高，租金貴，所以都尚算係可以接受嘅範圍內嘅。而家呢，食飽飽揾地方逛下，今次呢就唔逛公園，逛一下廣鋼新城。讀書嗰陣時呢，對面仲係廠房，有少過嚟嘅。廣鋼新城雖然開咗幾年啦，但係配套嘅食肆呢就並唔多。咁對面呢個美食廣場呢，都唔算係啲咩大品牌。咁大嘅一個社區呢，至今都依然要行天橋過去嘅。嗰邊嘅地鐵站出口依然都仲未開通。前面呢個呢係中海花灣1號，係廣鋼嘅首個項目。呢隻蜜蜂仔呢度呢，就係佢嘅售樓部，而家呢話係改造成為一個酒樓嘅。我哋行呢個方向。中海花灣1號呢就有幾個區嘅，每個區嘅售價都唔同。咁佢有啲係公寓，有啲係商品樓。商品樓嘅話呢，到45000到5萬左緊啦。以前呢邊呢就全部都係廠房，讀書嗰陣時反而話好驚過嚟嘅。咁而家都驚過嚟㗎，因為全部都係呢種石屎森林喎，真係好石屎森林 feel。棟棟樓都參天巨樓咁樣嘅。二手房嘅話，公寓呢係圍到25000一方到，最細就有50方，有複式嘅，可以開明火，話樓高3.6米。但係如果按到租金嘅話呢，唔使4000就話可以拎包入住㗎。廣鋼新城呢，作為一個新城，我覺得同祈福新村嗰種呢有啲異曲同工咯。嗰陣時嗰啲呢就話矮矮地咁樣啦，而家嗰啲呢就全部都係咁高林林立嘅。行完花灣1號呢，轉去右手邊就係華發中央公園啦。咁佢開盤嗰陣時呢係叫到54000一方嘅，住宅而家都要圍到6萬幾一方咯。
咁華發呢邊呢，佢係有好幾間學校嘅。對面馬路嘅呢間呢，係廣東實驗中學小學部。我記得之前喺後邊仲見到有鎮江嘅小學部嘅。就唔特登去睇學校啦。而家佢哋都鋪設好晒啦，又入唔得去睇。之前係開放晒，仲可以入去睇嘅。別墅區都圍咗起身啦。學校入邊呢啲庭院啊咩成咧，同街道距離好近咧，而且同樓宇都距離好近。我哋以前真光同培英呢，都仲有人擒牆過去㗎。如果而家好似電網咁樣，睇嚟就冇嗰支歌仔唱啦。咁今日係週末嚟嘅，所以廣鋼新城呢睇上去就比較靜局。但係呢啲培訓班呢，或者係叫做課外學習班就比較熱鬧啦。原來係廣鋼新城嘅社區少年宮，咁啊真係起咩都唔快，起少年宮最快。新城呢啲路呢就比較闊落，鋪頭呢都相對比較大間。咁啊，呢啲賣榴蓮嘅都已經進駐好晒啦，不過傾都喺度啦。廣鋼新城呢，其實改造自三村一廠嘅。三村呢係指學洞村、東朗村、西朗村。一廠呢指嘅就係廣州鋼鐵廠啦。咁佢原本呢係全國第3大建築鋼材生產基地，廣東第一家鋼鐵企業嚟嘅，仲要係全國第一家地方鋼鐵企業嘅上市公司。咁佢呢係1958年開始投產。到2011年嗰時，同寶鋼集團重組，先至話關停，然之後搬出咗市區，就開始賣呢塊地嘅。華發中央公園真係個價都比花灣多個零啦。最細嘅呢就70幾方度，屬於豪宅盤嘅，話容積率特別低呢，綠化特別高嘅呢。咁呢度呢，本身係設咗有電爐分廠啦、煉鐵分廠，仲有其他噼里呱啦，仲有個廢渣填埋場嘅。呢度呢，預計係會配套35間學校嘅，咁啊有初中啦，有高中，仲有啲小學嚟嘅。話要達到300米就有幼稚園，500米就要有小學。中間見到呢邊呢，係保留咗最大部分嘅原廠房嘅位置。沿途睇到咁多嘅鋼釘啊，或者係呢啲鋼結構呢，其實都係為咗烘托佢中間呢個中央公園嘅。咁佢嗰陣時呢係話會將呢啲剩低嘅圍廠建築呢，整為一個比較特色嘅中央公園嘅。所以隔離呢個樓盤真係叫做華發中央公園盤，咁睇嘅呢就係中央公園景。雖然呢個項目呢就係由落成就話已經有噶啦，但係對，而家已經2023年啦，依然都未見有咩起色啊嚇。暫且就已經有發展商寫咗個標牌喺上面啦，不過呢就好似係對面樓盤個名啫，融瑞華府金融街。究竟幾時可以落成？大家都好期待㗎，因為佢嗰啲效果圖真係好超前。嗰啲玻璃天橋啊咩成圍住呢啲古舊嘅廠房，非常之有嘅穿越感。成個中央公園呢係橫跨咗廣鋼新城嘅中部嘅，咁唔單止啱啱睇到嗰邊係啦，呢邊睇到嘅呢都係，但係佢仲剩翻咗少少吊機喺度喎，好危危乎嘅感覺。到時起成咗，唔知咪真係玻璃幕牆睇住佢哋，一切都係未知之數。
個呢係保利和光晨悅，咁佢應該主打係公寓啦。我見佢呢啲戶型都幾樂高嘅喎，啊或者俄羅斯方塊，睇有啲幾層連埋一齊嘅，有啲單層嘅，啲陽台有啲係上邊嘅，有啲喺下邊嘅。咁如果公寓嘅話，呢邊一般都比較平嘅，呢個呢係圍到25000到一方啦，最細呢係有25方嘅，不過行複式路線。咁如果住起身嘅話，都應該有30零方嘅體感嘅。成個樓群都係咁樣，東一笪西一笪，噔噔噔噔噔噔，好過癮啊！你中意點砌都得，唔知因為我揀樓嗰陣時可以自己揀埋砌嘅方式嘅，真係冇一打一樣嘅，毫無規律可言。就咁睇呢，入住率就並不高嘅。唔單止會建設中央公園，呢度仲安排咗地鐵10號線嘅。咁而家包起咗呢度呢，就寫住㗎喇，係地鐵10號線嘅施工處。嗱，咁就由15年中海花灣1號開盤到而家呢，都成8年啦。咁開到入邊呢啲樓盤呢，下邊群樓呢啲商業呢，都仲係吉鋪嚟嘅。學校方面呢，配套會比較齊全，但係商業化呢都仲未算話好全面。呢個紫棍府呢，話係住宅為主嘅，算比較貴啦。佢開都開到6萬一方㗎啦，最細嘅都要100方。應該算大戶型為主啦。對面嗰個呢係朗悅，應該係啱落成。我見好似新框框冇咩入住痕跡咁樣喎。商業呢就可能未進駐得齊全，茅台就入咗嚟先。呢個呢係正規茅台店嚟嘅應該，因為呢種裝修風格呢係上年度先開始更新嘅，貴州茅台嘅最新門店風格。咁茅台門店呢，其實一般有設呢個試飲品鑑環節嘅，咁係 free 嘅。有興趣嘅話，到時可以入去玩一玩。每一個樓盤呢，你可能唔見有7-11，唔見有番茄嗰啲便利店嗰啲，但係你肯定會見嘅就係呢啲課外興趣班啊，音樂為主，而且係犀利喎！唔單止有小學喎，華南師範大學仲設立咗幼稚園喺呢邊添。唔知係咪 just for 保利嘅呢？佢全名係叫做保利堂悅春和幼稚園。咦，好有生活氣息喎！棋牌室係唔少得嘅。得閒就要進行下國粹交流活動，仲要雙層㗎，滿載喎。話每一個樓盤都相當之大啊！喺我行過咗保利堂悅呢個盤之後呢，我又回到咗紫棍府嘅另一個門口喎。睇嚟佢唔單止前面睇嘅係廢廠景，側面睇嘅都仲係廢廠景喎。前面有一大碌煙囪喺度，呢邊都仲有新樓起緊添啊！哇！呢個密集程度好慌啊，真係好交關啊，規律得有啲得人驚。呢邊公寓同埋嗰個住宅嘅比例可能都一半一半啊，時不時就突幾個呢啲唔係好規則嘅樓宇喺度咯，應該都係公寓嚟嘅。嗱，咁呢條呢就唔係天橋嚟嘅，呢條呢係以前廠房剩低嘅，應該叫做過渡。反正佢而家就真係好特色咁樣過渡住喺度啦，勁生鏽啊，勁廢土風啊！不過遲下呢，呢啲可能都係會改造成嗰啲運動公園咯，因為呢邊暫時逛咗一輪呢，唔係好見有咩足球場啊、籃球場啊，就算乒乓波台都冇幾張，可能小區入邊會有嘅，但係你話即係成個呢個區域呢，應該有個配套公家嗰種呢，係仲未見到有嘅。到時就可能係會用而家見到嘅殘餘廠房地方嚟改造成嘅。行到我都攰晒啦，但我都唔覺有公交站。咁其實我後期呢搜咗下百度地圖，呢邊呢係有公交嘅，仲有8個站咁多添。不過呢，呢邊嘅公交呢就比較神奇啦，佢一共就得2部車嘅啫。呢2部車仲要開嚟開去呢，都喺學洞呢頭開嘅，經常開唔出去。
所以如果你唔自駕嘅話咧，都幾難出行啊嚇。呢邊車位好重要。倒是俾我揾到個熱鬧嘅兒童活動區，反正你睇下都話啦，唔單止多走鬼，連小朋友週末都要社會實踐，我哋呢啲叫做社會實踐。我如果覺得視頻做得還 OK 嘅話，記得打開個小鈴鐺喎，撳一撳關注同埋個 like 啊！咁今日嘅視頻到此為止，我哋下週見，拜拜。